呢個耳筒呢，就係朋友叫我幫佢整嘅，佢話呢，有一邊冇聲喎，咁我呢，就趁假期幫朋友整翻好個耳筒，順便同大家分享一下呢我整耳筒嘅心得。數字式嘅萬用錶呢，又真係幾方便嘅，但係呢，有啲場合我都係中意用翻指針式嘅萬用錶，就好似今次整耳筒咁啦。我而家呢，就示範下俾大家睇下，我點樣用指針式嘅萬用錶去整耳筒。片尾呢，我仲會教大家點樣去翹個耳筒線呢，保證唔會打裂嘅。大家記得睇到最尾啊！攞啲 Boo Tap 去固定咗個插頭，咁樣做嘢就方便啲啦。首先呢，就將個萬用錶呢扭去電阻檔乘一嗰一格，然之後呢拎起兩支測試棒，嘗試短路下佢。如果個錶有反應呢，即係話我哋擰啱咗啦。跟住落嚟呢，就將兩支棒呢短路，再去調節嗰個調零嘅旋鈕，直至到錶個指針指去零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呢就可以測試個耳筒啦。好，篤住個負極，然之後呢我哋試下 R 嗰邊啊。錶針有反應，即係呢 R 嗰邊係正常嘅。然之後呢我哋再試下 L 嗰邊，冇反應，即係話呢斷線嘅問題呢就出喺 L 嗰度啦。然之後呢，我哋試埋個咪啦，順手咪都有反應嘅，即係話呢咪都冇事，問題呢就只係 L 耳筒嗰邊啫。根據耳筒主人所講啊，其實呢就係呢邊出咗問題嘅。通常咧都係呢啲地方噶啦，或者咧呢啲丫叉位會出問題，因為成日戴住耳筒嘅時候咧就會唔小心扯到啊，所以咧特別容易斷嘅。經過一輪研究咧，好彩呢個耳筒呢個位置咧係可以拆出嚟嘅。咁我試下叫佢出嚟先，拆到出嚟啦，成功。個掣咧就放埋一邊先，拆開咗個殼之後呢，就要好小心咁將塊線路板呢拆出嚟，因為背後呢係有零件嘅，慢慢將啲線呢褪出嚟。好，褪完一邊呢，就褪另一邊啦。問題呢就出喺呢度啦，試埋另一邊先，中間嗰個係關嚟嘅，篤落個 R 度試下。大家聽唔聽到有啲響聲呢？呢個呢就指針錶嘅好處啦，數字錶呢做唔到嘅，所以我咁中意用指針錶嘅原因就係咁啦。最尾呢，試埋個咪。咪都有反應，
好啦，初步咧就揾到問題喺呢一邊，我哋咧就拆咗條線出嚟先。拆咗出嚟就再確認一下係咪呢度出咗問題先。冇晒反應啊！既然知道問題呢邊呢，咁我哋試下剪咗個焊頭，重新焊一次，睇下會唔會解決咗問題啦。首先呢，就將呢個防斜嘅銅圈呢，鉗翻靚佢，向入褪少少。嗱，而家呢就褪入咗啲啦，我哋跟住呢可以開皮啦。要小心啲啊，唔好剪傷條漆皮線。條線都幾靚仔喎，有個網做屏蔽。唔理啦，將個屏蔽網呢扭埋一邊先。剪咗之前舊嘅焊石位。耳筒線最難搞嘅原因呢，除咗佢係漆皮線之外呢，另一個原因呢係入邊其實仲有棉線呢，去令到條線增強個拉力嘅。細個讀書教呢，處理漆皮線就攞砂紙啦，我就出術攞火機燒。一攞火機燒呢，漆皮連埋啲棉線呢一齊俾我燒走晒，咁樣呢就容易啲上石啦。仲有個要點嘅，上石嘅時候呢就留耐少少，希望呢就將多餘嘅漆皮呢都溶解咗佢，再上多次石。好，攞他標試多次先。嗱，有反應啦，即刻，即係話呢之前嗰個焊接位呢應該就扯得多斷咗啦。試咗冇問題，咁呢就將多餘嘅線呢剪走佢，預備呢焊翻落塊板度啦。焊好咗條線之後呢，下一步就將佢回復原狀，收翻落個殼度，慢慢將條線呢拉翻出嚟，咁塊板呢就會回復原位噶啦。砌好之後呢，就攞他標試多次先。R 冇問題，L 都冇問題，咪都正常。搞掂。之後呢，裝翻好佢，咁就可以俾人啦。整好個耳筒都要翹翻靚嚟還俾人噶。我就趁呢個機會教下大家點樣翹耳筒線而又唔會打裂嘅小技巧。首先呢，就揾條索帶套喺個插頭嗰邊，咁一陣翹好個耳筒之後呢，就可以攞呢條索帶呢綁住個耳筒啦。好似我咁攤開4隻手指出嚟，然之後呢將個耳筒喺手上面打8字咁翹。唔需要翹得太實嘅，輕輕咁纏住就得噶啦。去到最後呢，將其中一個圈反上去另一個圈度，跟住呢就可以將條索帶穿過中間，紮住成抽耳筒，搞掂。咁樣呢，就紮好咗個耳筒啦。好，再試多次俾大家睇下。嗱，重點呢就係唔需要翹得實嘅，
鬆鬆地就得噶啦。如果唔係呢，你好難將佢呢抽出嚟對接嘅。多謝睇我呢個分享，如果覺得有用呢，就記得讚好同分享俾朋友睇啦。有啲咩問題呢，記得下邊留言話俾我聽。最後記得訂閱我 channel 啊，拜拜。